對呢，唔知點解。嗱，煲袋我冇攞過嘅，但係應該曾經希過嘅。我冇攞過，但係我唔係因為我唔想我又覺得好核突。OK，仲有一個背囊，嘅撞冇嘅品牌跟住咧，嗰頭嘅背囊咧好興嘅，但係咧學生小攞定嗰啲飛攞攞嗰啲真定假㗎？哇！飛狼嘅背囊，我有放心啊！我有啊，藍色條牌嘅後面我有啊，我都有個背囊。嗰啲金色嗰啲係再喐得嗰啲。兩個款添，一個背囊一個側邊咩啊？真嘢嚟㗎，係都應該有錢啊！係你多啲錢花晒喺度啦，而家你做乜對拿開睇下啲出嚟啊？都會變我諗唔到。仲有嗱牛仔褲啦，我着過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唔係好啱我。York，我都冇，因為 York 咧係好收身啊，咁我大髀本身好粗，所以咧好難着。係啊，係咩？我有着過嘅。冇同你知到㗎。唔係我嗰陣時瘦啲㗎嘛。我記得隔離係有啲男生好多着咯。係啊。係有啲貼士大髀男。如果你講到 York 呢一單嘢嘅時候，我反而講得你知唔知點樣襯法啦？York 嘅牛仔褲係點樣襯？York 嘅牛仔褲咧係要配套嘅，嗰陣時咧好興咧一紮polo shirt，即係唔係講我就係 polo 呢個牌子喎，仲有 Burberry 嘅，都係着 polo shirt 嘅，然之後襯一條 York 或者係 Levi's 或者係 Lee 嘅牛仔褲，然之後襯對 Timberland，無論男或者女都會咁着咁嘅，然之後邊個煲底？一樣啊，真係我聽呢個打博嗰度爆嚟。我想講 Timberland 一定要厚底喎。嗱，我點解話我媽咪咩牙底啊？係啊。咩口咩牙底啊？牙底啊！好虎牙嘅咩？我唔記得咗牙底。點解我話俾你聽？我媽咪係真係都想即係我哋都會買，但係佢買錯咯。佢竟然 Timberland 唔買一個牙刷咯，佢買錯咗，唔着咯。classic 嘅平底嘅，平底啊！其實價錢都好貴係咪？係啊。聽得不難嘅咩？即係又係打細高咁睇。我又冇呢個，細高都係着。但係我仲有一啲牌子喎，有 York 嗰時候咧，佢就唔止 York 㗎，即係有好多我啲冰鞋褲都係㗎。嗱喺嗰啲咩蘿蔔頭啊，有個褲，又唔知個褲嘅幾褲，但係曾經興翻㗎嘛，我係做覺得好啱嘅嘢嘅。但係喺學校做 paper 咧，攞住個軟尺啦，當人哋嘅褲袋，拎啲財富出嚟睇下個。然之後咧就係度個褲腳同埋個褲管係唔係一樣咁嘅長度嚟？如果褲腳嘅話就雜碼。